今日同大家嚟拍呢個叫《天花路》嘅第16集係啦。咁為咗咁以後都係會咁啦，係啦。咁即係要先一齊到嗰集，唔好啊，11集啦，18係啦。咁以後都咁樣計啦。咁一個係2009華庭美啊，Bilibili 嘅工作之後啱好啊。咁我9月1號先上，咁小紅書都開平台嘅，係啦。咁目前3個平台啊 ，WeChat、YouTube 同埋 Bilibili。咁唔知點解 Bilibili 長啊？幾神奇啊！反而有條小用嘅長喎。咁因為去盈利高現，咁呢一個係參考廣州地鐵嘅。然後但我其實本身係諗住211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太好。咁呢度係想做一種彎彎嘅 feel 啊，下面一個分分你唔知乜。咁呢度咧就係想整個拱門出嚟嘅，即係話我自己覺得唔知乜嘅有啲似北球站，但係我好差啊，只不過真係想整個彎彎地拱門嘅 feel 出嚟。然之後大堂咩補習機有必要介紹下，呢一個係之前聽唔係一個一格服嘅呢個，嗰個全一樣，嗰個係唔使咁細，然之後咧一個咧咁就係將呢一個再加呢一個合二為一，再變成兩格服。點解想唔想知？想知嘅話留言咯。咁呢度有8笪放一盞燈，都偏暗。一台啲燈都冇動。佢咧係夜晚先上，朝早係靠自然採光嘅。好落去啦。呢個站泊樓係唔大咁，一條梯再加部 lift 夠用啦。咁呢個 A 叉灣去華文路。有咩？好啊。咁呢個為咗證明市華庭區華文路39號啊。咁之後咧就2個 A 同 B 啊。咁我成日係824，咁即係一開其實公車8月15蚊。今拍嘅時間都一日8月15號12點幾啊，凌晨啊，唔係打點幾都咁就係 B 出去華北航啊，就係花一樣嘅啫。咁啊，即係而家講下我個咩就係諗住整個斜嘅，咁然之後上面有一個我哋要用嘅logo，喺上面咯，因為有啲上風㗎，喺度上個舊。咁呢一個紅色咧，咁 Y 就係用紅色啊，而用 R 係用黃色。咁呢啲橙色代表咩意思？就係因為係交黃橙，咁就係將兩個字再組一齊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今集係咪？咁其實係 IG 有一次小時長咗少9分鐘。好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，記得訂閱啊！應該多人睇啦。